好啦，然之後啦，嚟到我哋嘅温書題啊。OK， 下面呢5分咧係邊度嚟嘅咧？好啦，就睇下你呢份嘢度咧温得熟唔熟啦。OK， 呢度有幾版紙俾你温嘅，咁大概係聽下我講下啦。OK， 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好啦，就係 orchestral instrument， 即係一個管弦樂團裏面咧啲樂器。OK， 邊個高音啲，邊個低音啲，佢哋有啲咩特性。OK， 呢個係要記啊嚇，盡記啊。OK， 因為咧下面係一條 true false question 嚟嘅。OK， 你識嘅話，你1秒都唔使，你就知道佢係啱定錯噶啦。OK， 即係 concept 題。如果你係冇温熟嘅，你根本就唔知佢講乜嘅，所以咧你諗10年都唔會知個答案嘅。OK， 所以呢份嘢温得越熟咧，你呢5分就越容易有渣拿可以攞齊啊嚇。咁啦，同你先介紹一下，到底一個管弦樂團裏面咧有好多唔同嘅樂器啦。好啦，我哋以發聲方式咧幫佢做咗個分類嘅。OK， 第一款啦，就叫做 string family， 即係我哋中文講嘅弦樂，有冇聽過？冇聽過。有冇聽過咩叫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低音大提琴？冇錯，唔緊要咧，香港擰緊頭啦已經。好啦，呢抽嘢咧，全部都係拎住個弓弦，即係拎個琴弓，跟住拉啲弦線喺度震嘅。OK， 因為佢係透過弦線嘅震動發聲 string。所以呢抽嘢咧，全部都係 belongs to string family 嘅。OK， 咁啦，呢個表有嗰啲 tick 啊，咁樣做緊啲乜嘢咧？你要知到底一個 string family 裏面邊個係最高音？最高音 violin 小提琴，跟住 viola 或者 viola， 我唔好肯定點讀 viola。OK， 中提琴低音一格，再低音啲 cello 大提琴。OK， 然之後啦 double bass 低音大提琴。咁咧，我話知道咗呢個排序啦。OK， 邊個最高，邊個最低咧 ？OK， 呢啲大概都記一記，到底佢哋係睇啲咩譜號啦。OK， 會有用㗎嚇。臨尾最後一題音樂閱讀理解題目咧，你有機會需要呢一啲 concept 先可以幫你容易答緊條問題嘅。OK， 咁啊 violin 好高音啦。OK， 爆炸高音啦，所以咧佢睇高音譜號啦。viola OK 冇咁高音，但係佢都好高音嘅，所以佢唔止睇高音譜號，佢都有機會睇埋中音譜號。OK， 記唔記得我哋點解要睇唔同譜號啊？因為大家樂器個 range 唔同啊嘛，有啲好高，有啲好低啊嘛，係咪啊？如果太高或者太低，我哋咪要加啲線喺樓上同或者樓下嘅。咁你諗下啦，大提琴高音定低音啊？低音，然後你逼佢睇高音譜號，喺樓下嗰度開幾百條線出嚟睇到個人都傻啦，係咪啊 ？OK， 所以佢哋會用唔同嘅譜號方便自己睇嘅。OK， 呢個就要記一記啦。OK， 咁啊大提琴低音啲啦，佢會睇我哋嘅 tenor clef 啦，即係指住第4條線嗰個啦，同埋會睇我哋嘅 bass clef 啦。OK， 然之後最後啦，低音大提琴超爆低音，所以咧佢又真係淨係純睇低音譜號嘅啫。好啦，咁隔離呢抽嘢啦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咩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啦？其實我哋學過㗎，我哋第2條咧嗰題咧呢題咧呢啲咯，上面嗰個。佢吹出嚟或者佢彈出嚟嗰陣時，唔係佢實際上變出嚟俾你聽嗰個 pitch 嚟噶嘛，褪咗位噶嘛，係咪啊？所以我哋要做 transposition， 樓上褪幾個 semitone 啊，幾多度啊，褪落去變做樓下嘅。OK， 弦樂有一款就係佢啦。OK，transposing instrument 低音大提琴就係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啦，因為佢實在是太低音啦。OK， 低音到低音譜號都唔係好夠用。OK， 佢咧。彈出嚟啊嚇，佢係會再低過份譜裡面1個8度嘅。OK， 所以佢會 belongs to transposing instrument。OK， 咁啊大概就係咁樣嘅 concept 啦。你唔需要知佢低過8度嘅，但係你要知道佢係 transposing instrument 啦。OK， 佢實際上份譜寫緊嘅嗰個 pitch 同佢出嚟嗰個 pitch 係爭緊1個8度咁遠。OK， 咁好啦，唔止啊嚇，咁我呢啲就係常設經常會有㗎啦，一定㗎啦，一個樂團裡面一定會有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低音大提琴。好啦。咁啊，點解呢個下面特別咁樣掹出嚟咧？唔知做緊啲乜咧 ？harp 豎琴有冇見過啊？家姐學過 ，OK 冇錯啦。豎琴都係透過弦線發聲嘅，噔噔噔噔噔，撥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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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係靠條弦線喺度震去發聲嘅。OK， 咁咧豎琴係特別啲嘅。OK， 佢有同時睇緊高音譜號同低音譜號嘅，佢有高音同低音嘅。OK， 所以啦。咁咧，但係因為佢嘅發聲方法都係靠弦線啦。OK， 所以咧佢都 belongs to string family 嘅。但係因為佢唔係樂團上次嘅樂器，唔係個個管弦唔係套管弦樂作品都有機會會見到豎琴嘅。但係佢都係
有機會會出現嘅樂器啦。咁你要大概知埋佢係除咗高音以外，佢都可以做到低音。